哎喲，招牌湖南香口骨，哇！嚴師傅，哇！而家你有一個招牌菜啦，同我哋分享好唔好？點解嗌做湖南香口骨呢？呢個汁咧，其實本身有少少辣嘅，哦，有個汁嘅時候，放啲辣椒仔落去咬嘅。當你食嘅時候咧，就唔覺得咁辣，有啲香辣嘅味道。OK，跟住咧就呢個排骨咧就我係用嘅係呢個加口骨啦，即係哦，加口骨靚啊，花腩下邊一排排骨嘅。啱，佢冇咁肥啦，就平時嗰啲花腩咧就比較肥啲，呢個半肥瘦嘅。咁我呢個咧就我先斬咗之後醃製啦，醃製隔夜，跟住就第二日攞去炸咗攞去燉嘅。呢個係最古老嘅做法啦，呢個係啦。以前我哋做嘅排骨就全部攞去燉嘅。OK，哇！一睇落去咧，第一樣嘢色香味俱全，睇到咧好開胃，跟住咧你仲聞到個味咧，呢個係首先咧嚴師傅嘅菜啊！哇，好正啊！哇，你睇瘦同埋嘅肥，再配上呢一個嚴師傅嘅特製湖南汁咧，真係好好食。呢一個咧係絕對食咗一嚿咧，會接一嚿，你一定係唔夠食嘅。所以粉絲們，咁嘅擺盤，咁嘅味道，嚟到嚴師傅呢度啦，你唔好忘記，一定要嗌，嗌咗湖南香口骨。